弟兄姊妹早晨，我感謝主今日有機會同大家去分享上帝嘅話語。今日係總議會嘅主日，所以我會喺開頭嘅時候都講一講少少咧教會三結合同我嘅關係。三結合係指邊三樣結合啊？係指我哋教會嘅宣教啦、服務啦、學校啦，呢三者之間彼此結合咧，一齊去為上帝作見證。其實我自己有啲認識我弟兄姊妹知道咧，我喺本會嘅學校咧嗰度認識信仰，再透過學校嘅同學啊，先有機會返到本會嘅教堂喺當中去聚會，最後洗禮並且獻身讀神學。咁頭先我講話我喺本會嘅學校認識信仰啦，大家又估一估啊，我第一次返學校嘅團契係因為乜嘢嘅原因而返呢？同學叫我去，應該咁樣講，係嗰日我返學嘅時候咧，喺早會嗰度聽到咧，校長報告就話咧，放學之後有團契活動，每個返團契嘅同學都可以獲贈雪條一支。咁我記得嗰日咧喺放學嘅時候咧，我就唔記得咗返團契，跟住食唔到雪條。但係當第二個禮拜嘅時候，校長又喺早會裏邊宣佈話：我哋今日咧都繼續係放學之後有團契啦，請大家同學翻去啦。於是，我懷住一個可以食雪條嘅心情，就翻聚會。點知第二次聚會係冇雪條食啊！唔知大家今日你翻教會嘅崇拜，又係因為咩嘅原因呢？聖經裏邊有一個人物叫尼哥德慕，去嚟揾耶穌都係有一個原因。唔知會唔會同大家去返教會揾耶穌好相似？聖經裏邊約翰福音第3章嘅經文，形容尼哥德慕喺夜裏邊揾耶穌，係因為睇到耶穌所行嘅神蹟，所以吸引咗佢嚟揾耶穌。今日有乜嘢係吸引你嚟教會裏邊去找尋耶穌呢？盼望我哋透過昔日耶穌對尼哥德慕當晚去對談嘅提醒，亦都係今日俾我哋每一個嚟呢度尋找耶穌嘅人一個嘅提醒。讓我哋同心禱告，將今天嘅講道交託俾主。親愛嘅主，我多謝你，因為你好愛我哋。求你俾我哋明白上帝你嘅話語，以使我哋能夠生命得到改變。我哋祈禱交託，奉主名求，阿門。今日我嘅講題係從上帝而生。其實講咗5個字嘅講題，其實我淨係想講2個字啫，就講重生。就好似講題叫重生咧，重生我成日讀錯嚇，我咬字都唔係好正啊，我練咗好耐嘅，就重生同重生嚇。我講重生，重生係如果我講同重生嘅話咧，大家未必知道我講乜嘢，同埋有時會講錯字嚇。而其實咧，重生喺希臘原文嘅意思咧，就係由從上邊而生嘅意思。意思就係咩啊？由上帝而生啦。今日嘅經文嘅內容就係耶穌喺度解釋緊從上帝而生，即係重生嘅意義。今日當我哋打開我哋週刊裏邊約翰福音第3章嘅經文，就係頭先讀經嘅第2段嘅經文，記述咗耶穌同尼哥德慕有3段嘅對話㗎。就讓我哋喺呢3段嘅對話當中睇一睇上帝有乜嘢要提醒我哋嘅地方。第2至3節係第1段嘅對話。尼哥德慕佢自己喺呢度形容係一個猶太人嘅官啊。乜嘢係猶太人嘅官呢？係咪公務員之類嘅嘢呢？其實唔係啊。呢度應該係指係佢係一個猶太人嘅公會當中嘅成員。猶太人公會係咩嚟㗎？其實係當時猶太人咧，佢係一個最高嘅宗教同埋民事嘅組織嚟嘅。呢個組織係由大祭司係領導嘅，而其中成員咧，淨係得70個人喎。你諗下，成個地區裏邊，所有猶太人裏邊嘅公會只係得70人，可知道公會嘅成員係一啲以色列裏邊嘅精英階層。而其實
尼哥德姆佢自己都係一個以色列嘅律法嘅專家，亦都話可以係話一個嘅，當係公會嘅成員裏邊，可以話喺一個會堂裏邊，即係好似我哋教會裏邊啦，一個教導者，就好似我啊、會理牧師咁樣。不過呢個尼哥德姆好似唔係好太明白耶穌所講重生嘅意思。喺第3節裏邊，耶穌話：見或者進啦，上帝國嘅條件就係要重生。重生嘅意思就係，除咗我之前講過話係由上邊而生，或者由上帝而生之外，亦都可以用佢嘅意思嚟翻譯為再生。尼哥德姆就係以為耶穌呢度講嘅重生就係指再生出來咁解啊。所以喺經文裏邊嘅第4節記載咗尼哥德姆佢嘅誤解係啲乜嘢？佢話啦：人已經老啦，如何能重生呢？豈能再進母腹生出來嗎？點解尼哥德姆會有如此嘅誤解呢？因為喺猶太人嘅觀念裏邊，佢哋覺得一個猶太人可以進入上帝嘅國，只係得一個條件嘅。知唔知係乜嘢？就係遵行律法咯。一個猶太人只要遵行律法嘅話，佢一定可以進到上帝嘅國裏邊。但係而家耶穌改變咗遊戲規則咁啊！耶穌話咩啊？耶穌同呢個尼哥德姆呢位資深嘅宗教教師去推斷緊佢所信守嘅觀念。耶穌話：只有重生，即係從上帝而生啊，先可以進入上帝嘅國啊！點會同尼哥德姆一直所教嘅，甚至所確信嘅會唔同嘅呢？呢個反映咗人生裏邊一個嘅現象，就係人往往咧好難去接受與既往不同嘅事物或者諗法。近排喺社會上有一個好熱嘅議題係乜嘢？就係打唔打針啊！咁啊，話說咧，其實我喺3月嗰時咧已經安排我外父打針啊，因為外父同我一齊住啊，我會幫助佢點處理。咁嗰時咧，政府第一輪咧推打針嘅時候咧，就話大家都冇得打住，遲啲先，俾長者打先係咪？於是我好快咧就幫我外父咧就 book 咗去打針啊，3月去。咁我睇到其中一個條文就係咩咧？原來工人姐姐咧都要跟埋去打針喎。我心正啦，係咪？一齊打針最好啦，係咪？跟住點知我 book 過之後，第2日我工人姐姐同我講話：先生，我都係唔去打啦。我話點解啊？咁樣佢話：我驚我印尼人咧唔可以受嗰啲藥，係唔啱我哋宗教嘅規矩啊。咁樣我話係㗎，咁唔緊要，你問下你個仔先啦，因為佢個仔係印尼嘅咧，嗰度咧係做護士嘅。咁跟住第2日啦，佢就覆返我啦。我話：喂，你個仔點樣覆你啊？咁佢就話：我個仔影咗張相俾我，佢話佢哋印尼已經用緊呢個疫苗，佢自己都打咗啦。咁我睇下佢仔嘅疫苗叫乜嘢咧？我話：咦，啱啦，科興係啦，同香港要打嗰時打嘅一樣嘅。咁時我同佢講話：咁得啦，你個仔都話打得啦，咁你都安心打啦。但係跟住我工人姐姐就話啦：其實可唔可以唔打住啊？咁樣我話：點解唔打啊？因為我啲 friend 都話唔好打啊，叫我。我話係啊。我唔緊要，仲有日子未 book 到嘅，但都未打住嘅，你諗下先。然後之後咧，佢同我講話：先生，我都係唔想打。話點解啊？因為我好驚啊咁樣，我自己從未打過針㗎。大家你估下，最尾我工人姐姐有冇去打？我工人姐姐去咗打。咁啊，點解去咗？即係我用咩方法氹到佢去打咧？當然我梗係會陳説厲害啦，話如果你出去同啲工人姐姐聚會病咗咧，咁惹到屋企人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屋企有亂啦，係咪？有腦啊嘛，咁唔係太好啦，係咪？咁但係我唔係用呢個方法，最尾我用咗一個好重要嘅方法去氹咗佢打。我同佢講話：唔緊要啦，先生，我陪你一齊去打啦。於是我哋一家3個人就一齊去打咗針啦。不過好彩嗰時唔使打科興嚇。不過我聲明先嚇，我唔係叫大家游說大家去打針啊。係啊，
係要錄音嘅錄影啊！我唔係游說大家打針嚇，我唔會強迫嘅嚇，我都唔強迫我工人去打。咁有時我係諗下，其實點解我自己咧都有最後先話去打咧？因為我都驚緊打針。有時我諗翻我自己，其實同大家嘅信仰生命一樣，我哋有時往往都好難去接受新嘅事物。我哋擔心會有危險啦，我哋擔心會遇到一啲我哋掌握唔到、諗唔到嘅嘢啦，包括重生嘅真理一樣。有時呢啲都係我哋好難以接受嘅新嘅事物。我哋返教會嘅時候，我哋渴望嚟到上帝嘅面前，能夠有生命嘅成長。而生命嘅成長係需要俾上帝去改變我哋、修剪我哋、更新我哋，我哋先至能夠結出上帝想我哋結出嘅果子嚟。弟兄姊妹啊，上帝係不斷向人發出邀請，亦都俾人異象，而呢啲往往都係同我哋既往嘅想法係唔同嘅。但係當我哋接受上帝嘅邀請嘅時候，願意接受上帝嘅改變嘅時候，我哋嘅生命就能夠成長。你願意被上帝改變嗎？你願意改變你舊有嘅想法，讓上帝更新你嘅內裏，更新你嘅思想，迎接上帝俾你嘅挑戰嗎？再聲明，我唔係有說大家去打針嚇。好，第二段嘅説話就係喺5至8節裏邊，因為尼哥德慕嘅誤解，所以耶穌喺呢度再詳細少少去講解重生嘅意思啊。第5節裏邊，耶穌話重生嘅意思係從水和聖靈而生咁解，唔係從肉體出嚟咁解，所以唔係再生出嚟啊。從水和聖靈而生，唔係乜嘢特別新鮮嘅事物嚟嘅，因為其實喺舊約裏邊，以西結書裏邊都類似一個咁相似嘅描述，喺36章25節裏邊咁講，上帝話：我必灑清水在你們身上，你們就潔淨了。我要潔淨你們，使你們脫離一切的污穢，棄絕一切的偶像。我也要賜給你們一顆新心，將新嘅靈放在你們裏邊。從水而生，講水其實喺當時啲人就會理解到，或者我哋而家都理解到係乜嘢啊？就係洗禮啦，係咪？就好似我哋上星期有洗禮嘅時候，其實喺聖經裏邊舊約嘅時候，佢哋覺得係洗禮，佢哋覺得係一個潔淨嘅儀式嚟嘅。甚或喺耶穌嘅年代，嗰啲外邦人咧，佢哋如果想入去猶太教裏邊去信奉猶太教嘅上帝嘅話咧，佢哋都有一個禮儀，就係水禮啊，以表達佢哋願意轉投猶太教啦。而尼哥德慕其實佢都理解到從水而生嗰種嘅洗禮，就係指佢之前喺第1章聖經裏邊所見過施洗約翰嘅洗，所以佢都明白呢個洗係代表悔改的洗咁嘅意思。而將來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受洗嘅話，更加能夠使人嘅罪得到赦免添。呢個就係從水而生嘅意思。另外，從聖靈而生係咩意思呢？好簡單，即係話人領受聖靈。當人領受聖靈嘅時候，會讓人嘅生命能夠發出奇妙而重大嘅改變。耶穌喺呢度好明確嘅講俾尼哥德慕聽，只要人認罪悔改，同埋領受聖靈嘅更新，即係水同聖靈而生啦，就可以進入上帝嘅國啦。解得清唔清楚啊？唔係我講耶穌嚇，耶穌解得清唔清楚啊？就係耶穌好似大家咁樣，都擔心你哋都唔好明嚇，所以咧，佢再講一個比喻去解釋。喺第8節。佢講咗個風嘅比喻，佢話風隨住意思吹，你聽見風嘅聲音，佢不知道係從邊度嚟，往邊度去。凡從聖靈生的也是如此啊！喺當時嘅人喺嗰個時代裏邊咧，佢對大自然嘅認識咧係好少嘅，所以佢哋對風咧
呢個嘅自然現象咧，亦都會覺得係好奧秘一件事。耶穌想表達啲乜嘢啊？耶穌係想講重生都同風一樣，係奧秘得難以明白。咁來又如風啊嘛，係咪？耶穌好直咁講：尼哥底母，其實我點解咧？你都唔係好明㗎啦。不如就當佢係風一場啦，係咪？因為明唔明白唔係最重要，最重要即就係你能夠感受得到風嘅存在啊嘛，體會得到風嘅能力啊嘛。耶穌就係要同尼哥底母去講，從聖靈而生，亦都係一個難以明白嘅奧秘。所以明唔明唔係最重要，最要緊嘅就係你能夠經歷得到聖靈帶俾你嘅奇妙改變，先係最重要。事實上，除咗從聖靈而生呢個係奧秘之外，我哋都會發現啦，我哋人生好多奧秘㗎，係咪啊？有時我哋唔好明白上帝嘅安排，點解要俾我哋返呢份工？點解要俾我哋喺呢個家庭裏邊出世成長？點解要俾我哋人生咁多嘅病痛？有時我哋唔明白上帝嘅引領，上帝嘅時間表。但係聖經同我哋講，明唔明唔係最重要，最重要嘅係就係上帝帶領緊我哋嘅生命，最終我哋能夠經歷到去更新改變咗我哋嘅生命。喺上個月母親節嘅時候咧，喺兒童崇拜當中，啲導師咧就預備一啲嘅禮物，就俾啲小朋友攞翻屋企送俾媽咪。咁份禮物係咩咧？就呢度我都帶嚟啦。靚唔靚啊？呢一張母親節嘅卡，我唔可以講話係一張母親節嘅卡，我應該講話係一張神奇的母親節卡。點解咁神奇咧？可能有啲父母收到啦，係嘛？知道啦嚇。點神奇咧？嗱，大家睇下啦。呢個卡打開嘅時候咧，有一朵花。母親節媽媽最中意收咩啊？收花啦，係咪？係嘛？咁不過咧，原來咧呢個神奇嘅地方咧，佢可以有一個好魔術嘅地方喎。就係點樣？嗱，我依家會向後俾你睇一次嘅嚇。我而家趁啲觀眾睇一次，你唔使心急嚇。睇住咯喎，本來係一個咁樣嘅花噶嘛，但係當小朋友攞出嚟打開俾媽媽嘅時候，就俾睇，打望喎，見到乜嘢啊？變咗咩啊？變咗彩色係咪啊？睇唔到就等我，咪呢個魔術要會穿崩嘅，要靜一靜先。好成功，俾思安睇一次先。嗱，本來咁樣嘅，係咪好神奇啊？咁我記得第一次睇嗰個兒童崇拜導師同我講，我話：哇，咁神奇嘅，係咪應該用嗰啲神奇嘅畫板定係顏料咧整咗上去先有？一打開由黑白變彩色㗎。跟住我覺得咁神奇嘅時候，嗰個導師就好好啊，俾一張我攞翻屋企。咁我諗下，即刻叫我女送俾媽咪啦，係咪？跟住到之後，我問翻媽咪，即係問翻我太太，哇，張卡靚唔靚啊？咁佢話唔靚。咁話點解啊？你個女都冇油顏色，即係咩意思？原來張卡嘅原理係咁樣嘅。佢咧係咧有一張嘅油咗顏色嘅嘢，跟住仲有一張咧透明嘅紙。當咧佢擺喺白色紙嘅時候，係咪睇唔到嘢啊？但係當佢咧拉出嚟嘅時候，就睇到後邊嗰張嘢啦。但係我女咧就呢張都冇油顏色，所以我老婆拉出嚟嘅時候都唔靚嘅咁樣。跟住喺父親嘅訓示之下，我個女就去油顏色啦。咁油完顏色之後，佢又攞去展示俾佢媽咪睇。咁我之後問媽咪啦：喂，係咪好 surprise 啊？咁啊？跟住我太太就話：冇乜特別啫，係嘛？我話點解啊？跟住佢就話：我都整過呢個手工俾啲小朋友啦。跟住我諗翻喺母親節嗰日，嗰個兒童崇拜嘅導師同我睇張卡嘅時候咧，當佢喺我面前展示嘅時候，我真係覺得好神奇，覺得哇，咁神奇嘅嘢！我雖然唔係好明嗰個原理係乜嘢，但我知道一樣嘢，就係收到呢張卡嘅家長一定覺得好 surprise 啊，一定會覺得好興奮。不過當然，如果佢明白呢個原理嘅時候咧，就冇咁興奮。其實有時諗下，
同樣地，有時當我哋知道好明白上帝嘅計劃嘅時候咧，有時我哋未必好 surprise， 好經歷上帝咁特別安排。弟兄姊妹啊，有時我哋都會對自己嘅生命有好多睇唔透、唔明白嘅地方。例如可能我哋發現我哋有啲醫極都醫唔好嘅病啦，或者我哋有啲改極都改唔好嘅性格啦，或者我哋有啲嘅試探引誘，可能嗰啲係金錢或者情慾，我哋一直都處理唔到。甚或每天工作上嘅壓迫、社會上嘅壓迫，我哋點樣去堅持，我哋都唔係好明白。我哋會諗，上帝啊、聖靈啊，係咪真係會嚟改變，會改變我哋嘅生命咧？我睇唔到。親愛嘅弟兄姊妹，聖靈一定能夠改變，包括你嘅生命。雖然我哋唔好明白佢係用咩嘅方法去改變，但係明唔明唔係最重要，最重要嘅就係佢一直喺度帶領我哋，而喺最終嘅時候，我哋就能夠經歷到佢奇妙嘅改變工作。呢個先係最重要嘅，係咪啊？第三段嘅說話喺第9節裏邊，我哋睇到尼哥德慕喺呢個時候都仲係好唔係好明耶穌嘅說話，於是耶穌嘅語氣開始有少少嚴厲啦。耶穌就話：你係以色列人嘅老師，還不明白這些事嗎？不過耶穌仍願意好耐心嘅去將上帝嘅國嘅道理解說俾尼哥德慕聽。耶穌喺第14節裏邊提出一個舊約嘅例子，呢個就係一個摩西舉蛇嘅例子。個故事係點樣㗎？就話當時好耐之前，以色列人出埃及正喺曠野嘅時候，呢班以色列人佢哋向上帝發怨言，就話上帝唔俾好嘢去食啊！佢哋話上帝咩啊？你帶我哋出嚟，其實係想俾條死路我哋行，想我哋死嘅。咁當然上帝因為佢哋嘅怨毒，因為佢哋嘅埋怨，懲罰佢哋啦。於是當時咧，上帝派好多條蛇，咁啊咧有啲叫佢哋叫火蛇，就咬嗰啲以色列百姓。於是好多人咧就死咗啦。但係喺嗰個時候，有一啲嘅以色列人，佢哋悔改啦，佢哋覺得自己咁樣去話上帝係唔啱嘅。跟住上帝就同摩西講：話你整一條銅蛇出嚟，掛喺個缸嗰度。當每一個以色列人佢哋願意得救、願意悔改嘅時候，你一望嗰條銅蛇嘅時候，就能夠得到醫治、得到拯救。耶穌其實係透過呢個故事去講出得永生嘅方法，即係進入上帝國嘅方法係點樣嘅呢？就係要相信呢一位喺十架上被舉起得榮耀嘅主耶穌。呢個嘅過程就係重生啊，重生啊，講錯添。因為主耶穌賜俾人同佢一齊永遠一齊嘅生命，嗰種永生嘅生命。而接住喺第16、第17節嘅經文，應該咧呢段經文咧，我諗唔係耶穌自己講嘅，應該係一個有聖經學者相信啦。16、17節或者之後嘅經文咧，應該係約翰福音嘅作者係自己為耶穌所加嘅一個附注嚟嘅。咁呢個附注講乜嘢咧？係解釋緊耶穌之前所講嘅嘢，從而去解讀翻信而得救嘅真理係啲乜嘢。我相信第16節經文大家都好熟咯，係咪啊？有冇人識背㗎？第16節經文都有啲識背啊，不如背嚟聽下好嘛？好好啊！詩班去同讀呢段經文，同佢哋唱詩一樣咁雄壯、咁大聲嚇。呢段經文係講到上帝會賜佢嘅獨生兒子俾我哋，令我哋得着永生。當我哋細心去留意呢段經文嘅時候，我哋發覺呢段經文係用咗唔少嘅相反嘅用語嘅。例如上帝對比世人啦，聖潔嘅上帝，但係世人喺罪嘅當中，去充滿罪性。
另外有咩相反用語啊？滅亡同乜嘢？永生。仲有係咩啊？第17節定罪同埋咩啊？得救，係咪啊？用咗好多嘅相反用語。作者咁樣嘅描述方法，就係要強調信主同未信主係有如此巨大嘅分別，亦即係重生同未重生嘅分別係如此之大。而主耶穌就係喺十字架上邊被舉起嚟，為人犧牲咗生命，以致人能夠得到永生，能夠喺未重生去到重生嘅狀況。關鍵係啲乜嘢？關鍵係上帝為人犧牲咗佢所疼愛嘅兒子。我好誠懇嘅去問大家一個問題：點解上帝願意咁做啊？點解上帝願意犧牲佢嘅兒子啊？其實我自己信主之前呢，都唔係好諗得明白嘅，但係最後我明白咗，就係聖經所講，因為愛，一份無條件嘅愛。大家有冇聽過我係點樣去信主耶穌㗎？冇聽過你哋嚇，冇講過原來。我可能同少年哥講過啦，你哋冇聽過。咁啊，呢度都想分享下我點信嘅。咁啊，話說咧，其實我自己係一個嘅基層嘅家庭去成長。喺我6歲嘅時候咧，我媽媽咧已經離開咗呢個家庭。咁所以咧，我自己係家庭裏邊咧，兄弟姊妹之間有4兄弟姊妹，我係最細嘅。咁我哋4個跟住爸爸就一齊去生活。咁我記得咧，喺當時咧，我就成日覺得冇媽媽喺身邊咧，自己咧係一個咧缺乏愛啦、缺乏安全感嘅小朋友。有時咧，大家都知道啦，爸爸要身兼母職，咁啊成日需要翻工啊，好多嘢做啊咁樣。咁嗰時咧，我哋4個兄弟姊妹喺屋企嘅時候咧，通常會做啲咩？冇錯啦，就係打交咯，係咪？咁啊，最打交都唔緊要啊，打得贏咪得咯，係咪？但係我係最細噶嘛，係咪？咁啊，記得有一次咧，我就拎起我唔夠我哥打，我拎武器啦，係咪？拎咩啊？掃把啦，係咪？點知我哥咧就拎起支2米長嘅晾衫叉同我打過，咁我梗係唔夠佢打啦，係咪？嗰時興個晾衫竹嗰啲叉咧，係咪？有啲長輩都聽過啦嚇。咁啊，甚至咧我就出絕招，你咁樣，我打俾阿爸啊嘛，打電話翻公司俾阿爸，阿爸鬧佢啦。跟住我哥點咧？成支晾衫就剝去佢電話度，你打嗱打斷你隻手咁樣。我細個就係咁度過啦。哎呀，喺屋企又俾人蝦，又冇爸爸媽媽照顧。我仲記得一個片段，就係有一次我爸爸去打我之後我喊啦，我專登講咗句説話去激佢，知唔知我講咩？我話我想要媽媽，我都諗翻自己個字好衰啊！所以自細嘅成長，我都覺得係我自己一個缺乏家庭愛嘅人。跟住咧，好感謝主。頭先講過啦，我喺教會嘅中學裏邊去讀書噶嘛，係咪？其實好特別噶，上帝嘅安排啊！我小學都喺我哋循道衛理會嘅小學裏邊讀書喎，即係循道衛嘅小學、循道衛中學去讀書嘅。咁所以我自細咧都有聽到關於信仰嘅道理，都聽到覺得呢個上帝都幾好喎，咁有愛心嘅，係咪？去關心人。咁啊，直至到我記得喺我中學2年班嘅時候，學校咧今次冇送雪條啦，但係咧有一個報道會，咁啊叫啲人去啦咁樣。咁當時咧我就參與喺學校嗰度嗰個嘅報道會。咁我仲記得咧，當時嗰個嘅講員講到問我哋各位同學，你想唔想去接受上帝嘅愛啊？讓上帝去幫助你，你願意去相信去成為你生命嘅救主啊？咁當佢講到你嘅時候，佢就叫啦，邊個願意相信嘅，接受佢嘅愛嘅？請你舉手，代表你係相信嘅。大家聽過呢啲咁嘅場景㗎啦，係咪？你估我有冇舉手啊？我冇舉手啊。其實我唔係唔信喎，我都好想接受上帝嘅愛喎。知唔知點解我唔舉手啊？因為我怕醜咯。我覺得死啦，舉咗手咪全部人都望住我㗎咁樣。
因為其實我自己本身成長係咁冇安全感嘅時候咧，我平時同人接觸咧，我係連人哋隻眼睛我都唔敢望啊！望邊啊？望你對鞋咯，係咪？咁啊，我點敢舉手俾其他人望到我咧？信主咧，跟住於是咧，我就諗啊，哎呀，都唔好啦，我喺心裏邊信咪算咯。點知跟住嗰個講員就話啦：我俾多次機會大家，如果邊個想信主咧，就舉手啦。我心諗，哎呀，我有多個機會喎，我舉唔舉好咧？於是亦就喺嗰次裏邊咧，我舉手就相信咗主耶穌基督。當信咗主耶穌基督嘅時候咧，我有機會返到教會裏邊，我體會到一啲我以前係冇嘅嘢，係乜嘢？愛啊！原來上帝好愛我，赦免咗我生命，佢讓我睇到點解我呢個咁嘅人，咁冇人錫，讀書又唔叻，又唔靚仔嘅人，點解會有上帝愛我呢？但係上帝用佢嘅愛吸引我，亦都俾我體會到佢嘅愛彌補咗我缺乏嘅愛。弟兄姊妹啊，你又係點信主㗎？你有冇曾經經歷過上帝俾你嘅愛啊？同我一樣，今日上帝要你去經歷佢嘅愛，讓你能夠生命得着改變，得着重生，享受永遠同佢同在嘅生命。因為佢十分之愛你，你願唔願意接受佢嘅愛，俾佢改變你嘅生命啊？有我總結今日嘅信息，今日耶穌同尼哥底母嘅對話裏邊，我哋睇到人係往往好難去接受同既往不同嘅事物同諗法，就好似重生呢一類嘅事物。有時我哋甚至諗唔明上帝嘅安排，但係佢一樣會一直去帶領我哋，最終我哋總能夠經歷聖靈更新改變嘅奇妙工作，而最後上帝嘅愛為我哋犧牲，令我哋能夠從上帝而生，得着永恆嘅生命。今日係總議會主日，總議會嘅主題係上帝的邀請。今天上帝都邀請緊大家，你要重生，你要從上帝而生，要悔改，要領受聖靈嘅改變，同埋接受佢嘅愛。上帝邀請你，你又會點樣去回應呢？我同心禱告。親愛的主，我哋多謝你，因為你好愛我哋。求你俾我哋睇到上帝你嘅恩典會不斷改變我哋嘅生命。縱然我哋有時唔明白，縱然我哋諗唔通，縱然有時我哋好難去接受，但係我哋知道喺人生嘅迷惘困難裏邊，你一樣會帶領住我哋。我哋相信你，我哋祈禱交託，奉主耶穌名祈求，阿門。讓我哋同唱榮耀頌。請坐。